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地道香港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，就係一個懷疑有精神問題嘅女租戶咧，就聲稱自己冇能力照顧佢嘅貓隻，自行求助，驚揭呢個華山村貓地獄。咁喺開始之前咧，麻煩大家幫手訂閱、讚好我呢個頻道啦，同埋分享俾你哋身邊嘅朋友。咁就喺9月30號，即係尋日咧，就呢個流浪動物救援組織無手救援咧，就收到一個求助電話，咁就話咧有一個村屋嘅女士就話自己冇能力照顧佢嘅貓狗啊，所以咧就主動聯絡求助。咁呢個無手救援嘅阿 Ken 咧，去到現場嘅時候咧，就拍咗一啲短片啦。咁大家睇完之後咧，都真係好震驚、好震撼啊！真係仲震驚過千海水產李經理咧，見到個肥油哥攞翻嗰袋嘢出嚟咧，仲震驚。咁喺片段上邊咧，就見到好多貓咧喺度走嚟走去啦，咁樣。咁呢啲咧真係名副其實嘅污糟貓嚟啦，因為佢咧啲眼耳口鼻咧全部都有佢哋自己嘅分泌物，同埋全部咧都體型偏瘦啦。咁我自己都有養3隻貓啦，咁樣其實啲貓咧每日自己都會清潔自己噶啦，咁所以咧佢哋啲眼耳口鼻咧，即係除咗耳裏邊咧就清潔唔到之外咧，其實佢塊面咧都好乾淨。見到呢個咁嘅情況咧，真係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呢啲貓咧真係病得都幾嚴重噶啦。咁另外咧就見到有啲貓 BB 啦，咁就應該都冇6個月大嘅。咁正常嚟講咧，佢哋見到有啲陌生人啊，或者一啲好突發嘅事件咧，佢哋會跳開啊，搵定匿啦，又或者咧有啲唔識死嗰啲咧就會走埋去嗰啲陌生人嘅咧，索下佢聞下佢咁樣嘅。咁但係片段見到咧，就呢啲貓 BB 咧就採取一個叫做母雞蹲嘅踎法啦，就縮埋一嚿咁樣喺地下嗰度咁樣。就喺度瞌眼瞓啊！咁其實咧呢啲就係一個病徵咧，就睇到佢哋真係病得好嚴重。Ken 哥咧喺呢個片段上面咧都有講過咧，就話全場咁多隻貓咧，就其實冇一隻係唔病嘅，全部都病緊咁樣。咁現場嘅環境就真係非常之惡劣啦。咁除咗喺地下見到，即係阿 Ken 自己都講嘅就話滑潺潺啦。咁就懷疑係啲貓嘅小便啦，咁另外仲見到啲好多周圍都係一啲貓嘅大便。咁其實咧養開貓嘅人都知道咧，其實貓就唔會話隨便周圍會去洗手間咁樣嘅，其實佢哋係會真係去開嗰個地方就去嗰個地方。咁除咗環境係真係非常惡劣啦，冇咗佢哋合適嘅地方啦，咁樣先至會忍唔住啦，咁唯有周圍去咯。咁但係咧呢個女租戶咧就應該就完全冇清理過啦。咁後來阿 Ken 咧就同呢個女租戶溝通嘅時候咧，就呢個女租戶就話就只係買咗一個貓砂盤啦，有啲貓砂咁樣咧，就俾佢哋去廁所咁樣啦。咁呢度20幾隻貓一個盤又點會夠用咧？咁另外咧就仲有一隻松鼠狗嘅，咁根據呢個女租戶講咧，就喺上水佢執翻嚟嘅，懷疑走失咗，咁所以咧佢就執翻嚟領養。咁呢隻狗身上咧就冇晶片嘅，亦都冇狗帶各樣啦。佢話就自己照顧住先，就話已經貼咗街招啦，去揾翻佢主人噶啦。咁暫時嚟講咧喺呢個環境裏邊咧，即係20幾隻貓啦，同埋呢一隻狗咧，咁就最健康係隻狗啦，暫時未有明顯嘅問題嘅。咁就問翻呢個女租戶啦，點解佢屋企咁多貓啦？佢就話咧，就上次華家沙襲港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呢一紮貓咧就衝晒佢屋企啦，同埋屋企門口度徘徊。咁佢就見到佢哋咁可愛啦，同埋有颱風襲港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就先行收容咗佢哋先。咁但係咧就估唔到自己咧就照顧唔到啦，所以咧而家就要打電話求助咁話。咁睇翻 Facebook 啦，就呢個初步統計啦，就大概咧就有25隻貓啦，咁有貓 BB 啦，有啲大肚嘅貓啦，有成貓啦，全部都染病嘅。初步咧最簡單都係傷風嘅啦。咁另外咧呢個無手阿 Ken 咧就接走咗5-6隻病重嘅貓 BB 咧去診所照顧先嘅。咁被救走咗嘅貓咧，經過檢查之後咧，有2隻就確診咗有呢個高度傳染性嘅致命腸病毒，即係貓瘟啊。咁呢個貓瘟咧就係貓界嘅殺手嚟嘅，基本上咧感染親咧都九死一生嘅啦。咁無手拍呢段片出嚟咧，最主要咧就唔係公審呢一個女人啦，最主要咧佢就係想求救啊，因為咧佢哋而家嘅地方咧已經爆滿咗，應付唔到呢個突如其來咁多貓入住啊。另外咧就係因為
發現呢個貓群體裏邊咧有呢個傳染度同埋致命性極高嘅貓瘟出現啊，所以咧佢亦都唔容易照顧，唔容易處理，亦都希望其他愛護動物機構咧可以幫手協助啦，同埋亦都需要大量嘅暫託家庭啊。但係咧呢啲暫託家庭咧係要有條件嘅，就係呢啲暫託家庭咧而家係冇養緊貓嘅，但係需要有照顧病貓嘅經驗，因為而家可能咧呢啲貓貓咧睇落去咧係正常精神嘅，但係萬一呢個潛伏期過咗咧，到呢個貓瘟病發嘅時候咧就要花好多時間去照顧啦。咁都有聯絡過呢個毛手阿 Ken 咁樣，佢就話咧，其實而家佢都着手咧，就係同呢啲貓咧，去做一個檢測啦，同埋咧都同呢個女主人咧係商討緊點樣慢慢撤離呢一啲貓嘅，因為始終咧如果貓感染咗貓瘟嘅話咧，再去到呢個暫託家庭嗰度咧，都真係會對呢啲暫託家庭咧造成一定嘅負擔，所以咧佢而家都將啲貓咧逐步咧咁帶去診所嗰度做一個病毒檢測啦。跟住先至再決定下一步嘅，咁就睇到呢件事啦。我自己就覺得係好心痛嘅，真係好陰功啊！因為咧我自己屋企有養貓啦，咁啊仲要3隻添，真係好老實講啊！如果一個人照顧25隻貓狗咧，真係好吃力噶，真係唔好講錢住先吓，淨係佢照顧佢啲大小二便啊、吸塵拖地啊、食嘢飲水咧，都已經有排忙啦。更何況咧呢位女租戶睇落咧，應該係有啲精神唔多精神啦吓，咁佢自己咧都承認嘅，佢係需要去覆診同埋住院嘅，所以咧亦都冇時間去照顧呢啲貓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就阿 Ken 咧就話暫時冇諗住報警嘅，去告佢約束呢啲嘢，因為咧其實都睇落咧佢都唔係刻意，唔係有心嘅。咁佢而家首要嘅咧就係以救援為優先嘅目標。咁喺網路上咧就有好多評論啦，有正面又有負面啦，咁就唔一一讀出嚟啦。咁我自己都喺度做個呼籲啦，就唔知你哋嘅屋企嘅條件會唔會符合呢個緊急救援嘅要求呢？就係屋企冇其他寵物嘅，但係有照顧病貓嘅經驗，可以暫時做咗一個暫託嘅家庭去幫呢一班貓貓過咗呢個過渡呢？又或者你哋身邊有冇朋友係適合呢？如果有嘅話呢，就唔係通知我嘅，就通知毛手嘅。咁我咧都會喺描述嗰度啦，加翻毛手嗰個網頁啦，同埋佢哋嘅聯絡電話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幫到忙嘅話咧，咁都可以聯絡翻佢哋嘅。咁啊養寵物上面咧就各自有各自嘅諗法啦。咁我自己有自己嘅觀點，我又發表下啦。我覺得咧養寵物咧係一個緣分嚟嘅。就好似咧，我同我第一隻貓第一次相遇咁樣啦，就一個好意外嘅環境。就係我同事佢住村噶嘛，咁佢咧就話啦，有一晚咧就成日去探佢屋企嘅嘢流浪貓啦、浪啦，咁啊將佢個 BB 咧就擺低咗屋企之後咧，就自己走咗啦，就冇再翻嚟啦。咁但係咧佢自己屋企咧又養緊3隻貓咯，就唔想即係都養唔到第4隻啦。咁啊問我要唔要，咁我就一口就應承咗啦。咁就從嗰時開始咧就成為咗貓奴啦。咁就係呢個緣分啦，我就俾咗個合適嘅生活環境佢啦，同埋咧佢亦都喺日常嘅生活裏邊咧俾咗好多歡樂我嘅。咁啊養咗寵物之後咧，令我改觀嘅就係原來咧呢啲唔係寵物嚟嘅，係真係我哋嘅家庭成員嚟嘅。我哋真係要好認真咁樣咧去面對同呢啲寵物嘅相處，因為咧佢哋真係會知我哋對佢好嘅。不過咧，大家喺照顧嘅同時咧，都要自量一下，就係屋企嘅環境啦，係適唔適合啦，同埋自己經濟壓力又如何呢？有可能咧，呢一位女租戶就真係愛心爆棚得滯啊！咁就喺照顧啲寵物之前咧，就冇諗過咧，原來佢連自己照顧唔到，咁先至搞咗呢個咁嘅大頭佛出嚟。咁啊好彩嘅咧，就係佢仲識打電話搵人求救。咁啊希望咧呢一班小朋友咧可以捱得過呢一關，跟住搵到佢哋嘅新屋企啦。好啦，今集嘅內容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聽，亦都希望大家幫手訂閱、讚好我呢個頻道啦，同埋真係啦，今次咧都幫手分享俾你哋身邊嘅朋友，希望咧大家可以一齊咧去幫呢一班小朋友渡過呢個難關。咁下次咧我哋再有新嘅話題，再一齊討論啦，拜拜。